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新世輪佬，我係樂嬸。 And Natasha 其實今日咧又係火車啦，因為我又參加咗呢個 Parallel 嘅設計大賽，我又入咗三甲啦。咁所以咧2月去到3月咧，我都經常要喺呢個愉景新城出現，就係去砌火車啊，同埋調動車務嘅。咁今日咧就係開始咗比賽之後嘅第2個禮拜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落去處理車務啦。去整啦。好。set up 咗大概半個零1個鐘咧，都要將啲車咧set up 晒啦，開晒啦。咁其實我呢個作品名稱咧就叫做西九鐵路文化區。西九咧就唔係代表西九龍嗰個西九喎，係關西同埋九州。咁我就用咗呢個廣東話食字尖奧妙，所以就變咗西九鐵路文化區啦。如果喺入邊睇咧，就會見到關西區域啦 ，Welcome to Kansai。咁我就寫咗一啲嗰個區域嘅火車站名啦。我諗大家都去過㗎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個4線月台嘅新幹線車站啦。嚟緊呢個咧就係300系啦，16卡。嚟到場景嘅側邊咧就有另一個睇圖啦。呢度咧係冇用橋腳嘅，我喺呢度咧加咗一條整單車包圍用嘅物料啊，所以佢就可以咁樣圓通喺度啦。嚟到呢度啦，有架500系啦。鏡頭一轉，嚟到呢度咧就係九州區域啦。九州區域會見到啲咩車咧？今日咁就有800系士巴明啦，然後就有450系 Kirishima and Hyoga 啦，跟住再落咧就有 Red Express、EZLINE 同埋舊式嘅特急 Sonic 啊。隔離呢位咧就係2號選手嘅作品啦。咁其實咧佢係有一樣嘢好好嘅，就係佢用咗一個好多波口位啊。其實我都覺得好難做啊呢個，因為你要好準確咁樣令到列車行喺你想去嘅方向咧，其實唔容易一啲都。咁同埋佢用咗好多好 colourful 嘅色彩，呢個係佢嘅一大特色嚟嘅。3號選手嘅作品亦都係上一次比賽嘅冠軍，大家都會俾佢個波吸引住。同埋啊，仲有啊，大家應該認得佢噶啦，12卡黃頭。大會攝影師辛勤工作中。雖然喺雙塔頂部擺新幹線16卡全編成好壯觀，但係原裝車頭拉15卡拖卡，就算換咗新電池，車速好快都會慢落嚟，所以我決定要做個大膽嘅嘗試。經過一輪研究之後，我覺得速度同埋扭力都平均地高嘅 Light Dash 或者係 Hyper Dash 3比較適合雙塔頂部嘅路線。今次嘅改裝完全係針對16卡車喺未完全拉直嘅狀態之下就要入彎，轉彎力量唔夠而作出嘅改動。所以大家想改車嘅話，最好先評估風險再進行改裝。話都冇咁快，已經改完啦，係時候帶佢去比賽場地試運轉啦。歡迎翻嚟西九鐵路文化區嘅現場。咁而家眼前咧就有2架4卡 Q 編成嘅零系啦。咁分別咧就係呢一架原裝摩打嘅零系，同埋改咗 Light Dash 摩打嘅零系。為咗公平起見咧，我首先將2粒舊電換走，然後換2粒新嘅電池落去。咁我就想睇下到底2款車、2款摩打喺同一個情況之下，同一個重量，到底有幾大分別啊？好，3、2、1，唔係好見到明顯嘅分別。
好似係 Light Dash 摩打係稍為快少少，稍為大力少少。咁如果一架係4卡，一架係16卡，又會係點呢？我哋又試下啦。我已經將4驅車嘅摩打改咗落呢架16卡嘅零系上面啦。咁隔離呢，就有架4卡 Q 編程嘅零系啦，就係原裝摩打嘅。我哋即刻去試下，睇下改完摩打同埋未改摩打之前嘅分別啦。3、2、1。其實咧16卡咧係追到4卡嘅喎，而家16卡呢架車咧，佢唔係喺滿電狀態啦，但係佢都有足夠嘅扭力喎。咁如果 Q 編成原裝摩打同埋16卡 Light Dash 摩打兩個車頭交換嘅話，會發生咩事呢？我哋又試下啦。3、2、1。哦，爭好遠啊！原裝摩打有冇力上返嚟咧？我 feel 到㗎，原裝摩，哇，好快啊！喳聲就過去啦。事實就證明咗咧，改 Light Dash 摩打對速度同埋扭力係真係有好處嘅。咁特別係而家16卡編程啦，簡簡單單嘅環形路線咧，係真係有啲幫助。咁呢個展覽就會去到3月頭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睇睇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關於 Kitty 呢條路線咧，其實 Anna 係有份貢獻嘅。本來咧呢度唔係咁樣樣，呢度係深烤係直插落去翻去呢度。但係 Anna 話咁樣唔夠複雜，所以咧佢喺呢度又整多條線翻過上嚟，然後喺嗰邊咧再咁樣再屈翻落嚟。咁經過我嘅 refinement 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再咁樣加翻去呢度起點啦。我哋係喺呢個位開始嘅，Anna 犀利！